而家神社洞，等我有燈啊！我有燈啊！俾我入先啦。應該有啦。有啊。左先啦。佢有冇畫標啊？又係咩嘅？有冇啲標喺度？呢邊咯，應該左咯。行左先啦。哦，冇啊，呢度冇嘅。係呢度冇嘅。係。呢度冇嘅。電話係。先行左邊，入到嚟就好高啦。睇住冚頭啊嚇！呢啲咧有啲白色顏色嘅。嗰啲跌咗落嚟啊！啲咩？係咯。哇！呢度好高啊！呢度。得。冚頭啊！好高啊！啊，都好大個。係啊。係啊，俾阿遠嗰個影出嚟，我哋光好多，因為我哋帶夠光管啊嘛。佢就黑煙掹。我覺得頭燈嘅有我係啊。我有個頭燈啊。係啊。見過我生仔嘅嚟。所以。係，hello。hello。唉。哇，好美行喎！哦，呢度仲有條喎，仲有條支線嘅喎。係咩？係啊。全部靠左先啦，全部靠左先啦。係有條支線喎。全部靠左先啦。行咗大主路先至係咪啊？全部靠左行啦。咁好啊！靠左啊！全部靠左啊！哇！真係好長喎，你睇。好長喎！嗱，睇住眼頭啊！一邊出一邊入一邊出，跟住就好似個蛇頭行翻出。俾頭啊！有個石啊！有個石。我上次行過，最近行嗰個樓梯洞啊。呢度有個位。呢個唔密嘅，呢個唔通㗎啦，呢個。哇！佢真係花光石喎。啊！又有。呢個唔通嘅，呢個密室嚟嘅，呢個唔通嘅，呢個房嚟嘅。嚇？你入去坐乜嘢啊？咪幫你影相啊！石室啊！放低個電筒。係啊，呢個電筒照上面啦。哎呀，正係啦！電筒照上面個效果即刻喺度啊！OK。我呢個係咩嘅？一個石室嚟。哇！又左右轉喎。左啊，全部靠左。哇！呢個好深啊！呢個落去嘅呢個。落去邊啊？呢邊咧？嗯。全部靠左啦。好啊。咁咧，陣間就全部靠右。係咯，咁咪冇死啦。呢個哇有少少，睇住有蝙蝠啊嚇！哇！有人喺度食飲嘢喎。唔係啊，劈低啲嘢啫呢度。哇！兩條嗱有絲帶喎呢度又靠左啦。靠左啊，靠左先啦。好大喎！呢啲咩日本咩咁樣噶嘛？我哋而家去到越南嘅防空洞啊！呢度有風喎，呢度係嘛？有啲風，係係咯，喎。唔係呢個唔係。但係佢唔覺得焗喎。有標㗎啦。呢度有風啊，一個啦。佢唔覺得焗喎。哇！有嚿石，佢哋行過啊？係啊，真係好大啊！你睇。咦？差唔多骨頭啦嘛，要揾到個神社先得嘅。出頭咯，見光啦呢度。要揾個神社喎，哇！真係太多。呢度仲有。呢個另一個出口嚟㗎啦，呢度。
冇，啊呢個出口啦，係咯，另一個出口嚟嘅咯，好大喎！出口要打車出喎。要捐出嚟咯。會唔會係呢個啊？神社係嘛？唔係啊，呢個有個床喎，應該好高喎。似喎，可能係咪呢個係神社啊？係喎，呢個係咪神社啊？啊，係似唔似啊？似啊，有似係啊係喎。啊係啊，呢個係神社啦。冇標嘅喎，誒，影下個神社。影神社啊，神社㗎。要唔要引個神人去啊？你啊，你琴日啊，哎小心神社啊嘛，拜神啊嘛。係啊。應該喺你嗰度出咗咯 ，Stephen。呢度唔得嘅呢度，係嗎？呢度冧咗啦呢度。呢度回頭啦呢度要。好犧牲㗎，哇！好多人拍係啊，好多人係皮膚白咗咯。你啊？啊，裝係有冇嘛？人埋位啊？係啦，一齊入到嚟咁辛苦，係啦，嚟啊嚟嚟嚟嚟，長得都係好。